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睇題目都睇到啦，咁我哋咧就跳出香港啊，仲要跳出呢個亞洲添，咁啊去到美國，咁啊就係講咩咧？就講呢個咧就都出晒名噶啦，就係呢個鬼娃安娜貝爾啊 ，Annabelle。咁啊，其實就如果大家認識佢嘅咧，我諗應該主要都係從呢個電影啊溫之仁嘅電影裏邊咧，就裏邊即係講啊，即係嗱嗰一系列鬼屋驚凶實錄啦。鬼娃安娜貝爾同埋其他仲有即係一系列㗎佢嗰度，咁應該大家都可能睇過，咁應該對嗰個鬼娃娃咧，即係嗰個陶瓷娃娃隻眼會喐啊，個嘴好紅嗰個咧，咁啊都有啲印象。咁啊，但係其實個電影裏邊咧就成日都會強調啦，即係佢係真人真事改編啦。咁啊，係咪真係真事咧？係真嘅喎。咁啊，真係有鬼娃安娜貝爾即係呢個公仔存在嘅喎。咁啊，但係咧佢同呢個故事即係去到電影裏邊啊，就有啲唔同嘅。咁就今日咧，我哋就講下咧，即係呢個鬼娃安娜貝爾咧，佢背後嘅真實故事啦。咁啊喺故事開始之前咧，咁啊首先咧就要多謝咧以下嘅一啲聽眾啦。嗱，咁佢哋咧都係透過咧就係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嘅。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嗱，咁啊如果要講鬼娃安娜貝爾之前咧，咁啊首先要講一講華倫夫婦先，因為如果你唔介紹咗華倫夫婦先咧，即係因為佢陣間會喺個故事中途裏邊攝入去噶，咁你唔介紹咗佢先咧，你陣間就要講下嗰個故事咧，就中間斬咗佢啦，咁啊唔係幾好，咁所以咧我就先講咗咧，究竟華倫夫婦係咩人先啦。咁其實大家如果有睇過佢哋之前即係嗰啲咩鬼屋驚凶實錄電影裏邊咧，應該聽過華倫夫婦佢哋嘅大名噶啦。嗱，佢哋就只係叫自己嗰個會咧，就叫做即係靈異調查會啦。佢哋都係靈異調查員啫。咁但係大家咧都話佢哋係捉鬼專家咁樣，即係咁樣嚟稱呼佢噶啦。就其實講一講佢哋嘅背景啦。咁啊，華倫夫婦嘅丈夫就係阿 Edward 啦。咁我哋好多時都叫，好多人都叫阿 Ed 嘅。咁啊，佢嘅出身係點嘅咧？咁啊，基本上咧，佢原本就係一個即係海軍出身嘅。咁啊，退咗役之後咧，佢就去咗耶魯大學一間附屬嗰啲學院裏邊咧，就學畫畫喎。咁啊，都幾奇怪喎，做咗軍人之後學畫畫。咁啊，唔理啦。咁可能佢都畫得幾好都唔定喎。其實咁啊，但係咧，咁啊，收尾佢就去到畫到半路嘅時候咧，佢就一度畫畫咧，一度都會揾啲外快嘅。咁啊，就即係佢畫畫咁啊，無非係賣畫嘅啫。咁佢賣畫，你大家都會諗，喂，其實通常如果你啲人即係如果唔睇先，如果唔係咁出名咧，你賣畫咧應該都即係揾唔到咩錢乜滯嘅喎。咁但係咧，原來咧唔係阿 Edward 就唔係喎，佢啲畫咧就成日都賣到好高價錢嘅喎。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揀嘅題材咧夠特別啊。咁啊，好多時阿 Edward 咧佢即係畫嘅畫，佢係畫啲咩咧？佢得一個題材嘅啫，佢畫鬼屋。咁佢就會點樣咧？佢就會四周圍去即係搜查啦，睇下邊度有出名嘅鬼屋，咁啊就會咧就去嗰度咧就會畫咗嗰間鬼屋出嚟。咁佢仲會咧就去間鬼屋裏邊啦，即係如果間鬼屋已經冇人噶啦，咁啊純粹咁佢就會將嗰啲傳說咁樣寫翻出嚟啦。咁但係如果間鬼屋仲有人住的話咧，佢就會帶埋啲錄音機啊嗰啲嘢咧，就去直情訪問，好似即係等於舊陣時最第一代嘅靈探者咁上下啦。咁啊，因為講起嗰陣時好耐之前嘅啦，咁啊，即係70年代定80年代嗰陣時，咁啊，咁所以咧，咁佢嗰啲畫咧，好多時咧，佢背後咧都會有附注嘅，即係會有啲文咧寫翻呢一個故事喺度，就話即係依間依幅畫裏邊呢間屋咧，其實裏邊有個咩嘅鬧鬼故事啊，咁樣，即係會寫咗喺度咁樣。咁啊，你啊即係諗佢唔到喎，嗱，咁啊，佢稍為咁樣改一改啲畫嘅包裝咧，結果啊變咗非常之好賣。咁收尾咧，佢就認識咗佢太太啦，阿羅賓啦。咁啊，羅賓咧，其實咧又係一個較為特別啲嘅人嚟嘅。咁我諗佢都係因為俾阿 Edward 出咗名之後咧，吸引到啊。阿羅賓咧，佢係咧天生咧，佢就係即係類似係有陰陽眼，但係佢仲可以感應到多一啲嘅，除咗見到之外，即係可以同靈體溝通嘅。咁啊，即係犀利啲啦。咁啊，結果收尾兩個人就一見如故啦。咁啊，好快就結咗婚。咁啊，結咗婚之後咧，咁啊 Edward 亦都喺佢個大學嗰度退咗學，咁啊全職咧就係搞佢哋嘅賣畫生意啦，就再加埋佢哋嗰啲即係靈異調查啦。因為開始佢哋嗰陣時賣畫賣得多咧，就有名氣嘅。咁啊，啲人知道咗佢之後咧，就如果間屋有啲即係或者係有啲鬧鬼嘅情況之類咧，咁啊就會即係會特登咧，即係揾佢，即係話喂，阿 Edward，
我間屋咧有啲即係咩古怪嘢喎，你可唔可以過嚟睇下咁樣？咁啊，即係慢慢就多咗人去揾佢啦。咁佢通常佢都來者不拒嘅。如果人哋邀請佢咧，佢都會走去調查嘅。咁啊，結果收尾咧，佢就好快咧就成為咗一個咧好出名嘅靈異專家啦。咁啊，呢度就稍為交代咗唔係，仲要講多少少先。咁佢最犀利係咩咧？華倫夫婦佢哋咧就其實做咗一樣嘢咧，就其實佢哋都用咗好多時間喺度，即係花咗好多心血喺度。咁佢哋咁多年嚟之後，即係揾咗好多咧，就嗰啲靈異嗰啲物品咧，即係通常啲人如果鬧鬼間屋，譬如話佢話個公仔鬧鬼，或者張凳鬧鬼。咁啊，通常搞到最收尾咧，好多時咧就俾華倫夫婦佢哋咧會收走咗嗰件物件嘅。咁佢哋咧就會帶翻去自己屋企裏邊咧就珍藏。咁所以咧佢間屋裏邊咧就變咗就辟咗一個地方咧，就變咗係一間咧就佢哋叫做靈異博物館啦。咁裏邊就放晒啲所有嗰啲即係有關靈異嘅物品喺度啦。咁啊，當然啦，咁啊今次嘅主角安娜貝爾亦都係其中之一啦。但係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咧，佢嗰個靈異博物館咧，你就唔好諗住佢家庭式啊，即係都唔放多嘢啊。但係咧，身邊啲人統計過，佢嗰度咧基本上咧有750件呢啲咁嘅靈異物品，哇，750件，你諗下都相當恐怖。嗱，你平時啲道長收埋啲，即係收咗啲鬼翻去咧，即係喺個神壇度喺度度化咧，我諗我唔識佢啊，即係我唔識嗰啲道長啊，咁我諗應該都係有限嘅啫。咁你都係，我諗都係幾十啫，你冇理由太多啊。哇！但係佢兩公婆居然咧可以收埋750件呢啲咁嘅靈異物品擺喺屋企，咁啊仲要冇事喎，可以壓制到佢哋喎。咁啊都唔知佢哋靠咩方法，即係佢哋亦都冇講過話自己有啲咩特別驅鬼能力嘅。佢亦都講佢哋兩個咧就即係自己講咧就係虔誠嘅天主教徒嚟嘅啫。咁但係佢亦都冇呢個驅鬼嘅能力，即係冇嗰個驅魔嗰個資格嘅。即係反而我都幾好奇啊！究竟佢可以點樣，即係可以封印咗750件呢啲咁嘅靈異物品喺間屋度而冇事發生？約略介紹咗華倫夫婦之後咧，就開始入正題啦。咁啊，入講翻我哋呢個鬼娃安娜貝爾成件事嘅來龍去脈，咁係點嚟嘅咧？嗱，咁啊話說咧，時值咧就係呢個1970年啊。咁就有一個咧就地方唔知啊，我查咗好多資料都揾唔到個詳細地方。咁就有個讀緊呢個護士大學3年班嘅學生啦，咁啊 Donna， 咁咧佢就有一次咧生日咧就收到佢媽咪咧寄俾佢一個禮物，咁啊佢媽咪係寄咗啲咩俾佢咧？咁啊佢媽咪居然咧就寄咗個咧一個布公仔啊，嗰啲即係小朋友嗰啲咧，咁啊唔係好細嗰啲喎，好大喎，即係如果你死啦，一個熒幕都整唔到啊，即係差唔多嗱仲大過呢度嘅。差唔多我成個身咁高咗有啦，好大個㗎。咁但係咧個形象咧就唔係好似電影裏邊嗰個咁樣嘅，即係陶瓷公仔，即係又隻眼又喐啊，之後個嘴唇就紅晒咁樣，之後個樣總之咧見到落去就鬼樣嗰啲。嗱咁如果你阿媽送個咁嘅即係電影嗰個公仔俾你嘅話咧，咁啊真係有心靠黑啦，係咪先？咁啊佢當呢個公仔真實個樣咧，其實唔係咁嘅。咁啊其實安娜貝爾個真實個樣係點咧？嗱佢就而家好似幅圖裏邊咁啊。嗱，其實個樣咧都幾得意喎，即係一副呢個人畜無害咁嘅即係樣啦。咁結果就話 Donna 收到佢媽咪咁個公仔之後，其實佢咧本身佢又唔係特別中意收藏公仔玩公仔嗰啲人嘅，即係佢冇收藏噶，即係呢個係第一個佢自己屋企嘅公仔嚟嘅啫。咁佢都打電話翻去問佢阿媽，喂媽咪做乜送個咁嘅公仔俾我做生日禮物咧？之後佢阿媽咪就話佢即係好輕描淡寫咁喎，佢話我都唔知啊。有一次我行過啲古董店，見到呢個古董公仔，覺得幾靚，咁啊俾佢吸引住，咁啊結果買咗佢落嚟送俾你咯。咁啊就係因為咁簡單嘅原因啫。咁啊安娜貝爾咧就變咗咧就去咗咧阿 Donna 嘅手上啦。咁啊自從咁啊 Donna 佢本身都唔係一個咩公仔迷啊，咁但係始終都係媽咪送嘅生日禮物啦。咁啊佢都即係拆咗開嚟，咁啊將個公仔就都會擺喺床頭啊，或者係間房其他啲位置度咁啦。咁啊，本來都冇乜特別嘅，但係咧好快嘅啫，1個禮拜都唔到，佢就開始覺得有少少奇怪，因為佢最初唔為意啊嘛，佢都係隨便擺個公仔嘅啫嘛。咁收尾，但係咧好多時嘅公仔咧，都即係佢朝頭早翻學之前就擺咗個位啦，到佢放學翻嚟咧，好多時嘅公仔咧都會移咗位嘅。咁但係咧，因為你開頭咧你係隨便擺啊嘛，咁你唔係真係話特定某一個位擺得咁清楚，咁你會唔多為意，即係佢移咗位你都唔知啊嘛。但係咧到1個星期之後咧，開始佢就覺得，喂，好似唔係喎，點解個位好似成日都唔同咗咁樣嘅？
咁之後咧，佢就開始即係留意樣嘢，特登將個公仔擺喺迷糊個位度，即係記低佢，睇下翻嚟會唔會喺嗰度。咁啊，每次當佢翻屋企嘅時候咧，結果咧個公仔咧真係喐咗。咁啊，唔知點解，即係點解自己會喐。咁啊，仲要即係有陣時佢就嗰啲佢其實個公仔就唔係好似電影嗰個咁硬掘掘嘅。你而家睇即之前頭先睇相睇到啦，佢係軟腍腍嗰啲棉花公仔嚟嘅。咁你有時可以將啲手啊打埋交叉，腳又可以打交叉，好似翹腳咁樣啦。咁啊，佢會將佢擺好多姿勢，又擺唔同嘅位咁試啦。即係次咧都靚嘅。咁啊，次咧第二日，總之佢翻學擺咗個公仔喺嗰個位之後咧，放學翻嚟咧就一定唔同咗位，仲要姿勢都變埋。咁啊，初佢係以為係佢有個室友噶嘛，佢兩個租一間屋嘅。咁啊，問嗰個室友佢話，即係喂，係咪你玩嘢啊咁樣？之後點知個室友佢話，喂，梗係唔係啦，咁大個人咁無聊咩？仲搞呢啲嘢咩？咁啊，於是乎佢兩個就開始留意呢件事啦。咁啊，收尾佢哋就覺得即係真係兩個就即係大家都記住將個公仔擺好咗個位，即係嗰晚翻嚟睇下係咪真係喐咗咯？點知係真係次都喐咗嘅。咁你問你驚未？咁但係咧，收尾咧佢哋最初又唔係向靈異嘅方法諗，佢哋就諗咧會唔會話有人入咗去間屋裏邊咧搞過佢個公仔咧？咁但係收尾佢哋自己都諗下，喂，其實又好似冇乜可能喎。即係如果有人入屋，即係有賊入屋咧，咁你偷嘢啊，你點會咁無聊咗？即係淨係搞個公仔啊？咁所以咧，收尾佢哋都做過啲測試嘅。咁總之收尾就已經排除咗呢個可能噶啦，即係一定係冇人入到屋度噶啦。咁啊，最令到佢哋最驚奇嘅一次，即係覺得已經個心變咗唔安樂啊，會係點咧？就係有一次佢哋放學翻嚟兩個一齊嘅，一打開道門。咁啊，見到啊嗰個公仔 Annabella 咧就跪咗起咧，佢哋一張凳上面，張凳咧就向住佢哋門口，即係啲布公仔，好似我哋跪低咁樣跪。咁喂，大佬，呢個姿勢其實係唔正常嘅喎。你諗下一個軟綿綿嗰啲布公仔咧，其實你做唔到咁樣跪呢個姿勢噶嘛，即係佢會一係就跌翻落去，一係就向後跌嘅啫嘛。佢邊有力咁樣喺度跪喺度，即係佢後邊冇嘢支撐，即係冇嘢俾佢頂住嘅喎。咁佢哋好奇怪，見到已經咁樣驚一驚。咁收尾佢哋就諗，即係佢哋就試下啦，即係將個公仔，即係條氣唔順啦。咁佢又試下可唔可以真係將佢屈到佢跪低咁樣即係擺啦。咁啊，結果啊搞咗成晚都冇法子將個公仔咧就擺翻一個相同嘅姿勢，即係跪喺度嘅姿勢。咁啊擺唔到。咁我哋開始咧就覺得咧呢單嘢咧應該就有啲古怪。嗱咁啊。除咗嗰啲移位之外咧，收尾咧仲怪嘅事咧就開始，就係話咧佢哋屋企咧成日都出現咗啲羊皮紙，即係好似啲舊時冇嗰啲便利貼啊。咁佢話有啲好似羊皮紙咁嘅嘢，細細張嘅啫，唔係好大張。咁但係佢話咧羊皮紙咧，其實佢哋屋企咧就一定係冇嘅，係唔知點解憑空出現嘅啫。咁佢就話羊皮紙上邊咧就寫咗啲嘢，好似便利貼咁啦。咁啊寫咗咩咧？咁啊電影裏邊咧就寫話 Find me 啊，即係揾我咁樣啦。咁但係喺真實裏邊咧就唔係嘅。咁佢就話咧佢好似啲小朋友寫字咁咧，就寫到即係歪歪斜斜咁樣，就寫咗咧 Help me 咁樣，即係話即係幫我咁樣啦。咁啊之後咧我哋覺得就更加奇怪啦。喂，邊個擺啲咁嘅字落？即係肯定有啲古怪啦。咁啊當中咧最恐怖嘅咧就係曾經又試過一次啊。咁啊 Donna 佢哋話無端端啊見到啊 Annabella 咧，佢唔知冇做乜鬼咧，自己無端端坐喺梳化度咧，突然之間個心口咧就冒咗啲血，即係紅色嘅嘢出嚟，咁啊喺度滲到咧，即係成個心口都係。咁佢哋自己本身做護士噶嘛，咁啊對血呢啲嘢咧，即係佢唔會同顏料就混淆啦，佢好敏感噶嘛，佢係覺得嗰啲應該係血嚟嘅。咁但係咧佢話咧，佢冒完嗰啲血之後咧，就第二日咧又消失咗嘅喎。咁佢哋已經又就即係更加奇怪啦。咁啊，其實當時70年代嚟講咧，嗰邊你唔好以為佢哋好科學。咁啊，其實佢哋都好信呢啲即係靈異方面嗰啲嘢嘅。咁啊，收尾佢哋咧就揾咗個嗰啲靈媒嚟，個靈媒勁唔勁就唔知啊。咁啊，但係佢嚟到咧就即係同嗰個公仔通靈啦。咁佢啊收尾就搞完一輪之後，就講翻俾阿 Donna 佢兩個聽。咁佢就話佢話其實呢個公仔裏邊咧就住咗一個女仔嘅靈魂，個女仔係7歲嘅啫，叫做安娜貝爾啦。咁佢就話其實個公仔就冇乜惡意嘅，佢係之前好多年前咧就喺嗰笪地方，即係佢住嗰個地方附近咧就喪生之後就安葬咗喺嗰度嚟。咁佢唔知點解佢個靈魂而家就走咗出嚟。咁佢又只係收尾就附咗個公仔度啦。咁佢純粹咧佢就覺得咧只係覺得好悶啊，即係想揾個人陪咁樣嘅啫。咁啊收尾阿 Donna 佢哋聽到咁樣之後咧，咁你又都唔知係咪鬼迷心竅。
佢哋心軟喎，就覺得既然係咁啊，咁啊算啦，咁我哋就即係當安娜貝爾係個 friend 啦，咁我哋就由得佢喺個公仔度，即係呢件事就咁就擺平啦。咁啊呢間屋就當係佢屋企咁樣啦。哇！佢哋好心到咁，可能因為做護士嘅關係。咁啊，收尾咧佢哋就結果就諗，即係懷住一片好心咧，就同呢個新鄰居啦，呢個安娜貝爾嘅7歲嘅靈體咧，就同一間屋檐下裏邊住啦。咁啊，最初咧都相安無事嘅。咁啊，收尾咧試過有一次咧，咁就佢哋有個 friend，咁啊男仔嚟嘅，叫阿 Lou，即係可能 Louis 簡寫啦。咁我哋點話好難讀啊？咁樣叫阿 Lou 啊，梗係夠膽叫佢阿 Lou 啊。咁啊，都係後生仔嚟嘅。咁佢又知道咗佢哋呢單嘢。咁啊，佢啊第一眼見到嗰個公仔咧，就已經咧，可能唔知係咪即係你心理作用關係啊，即係佢知道古仔在先。咁啊，佢又覺得好邪個公仔，就成日覺得個公仔咧就望住佢咁。咁啊，佢望住個公仔又覺得好唔舒服。咁啊，成日慫恿Donna 抌咗佢。咁啊，Donna 梗係唔騷佢啦。咁啊，收尾就試過有一次咧，咁啊，當阿 Lou 去完佢哋屋企之後，翻自己屋企嘅時候咧，就夜晚自己瞓，佢一個人住。咁啊，瞓下覺咧，突然之間咧喐唔到，咁啊俾鬼砸醒咗，即係佢砸醒咗先嘅，之後先發覺自己俾鬼砸。咁就喺呢個時候咧，佢就見到咧，佢嗰個床腳尾嗰度咧，就有個影咧，就咁啊慢慢突咗出嚟。咁啊，因為熄咗燈嘅嘛，咁啊唔係好光。但係當個影慢慢再突得高啲嘅時候咧，佢就見到居然咧嗰個影咧就係嗰個公仔，安娜貝爾嗰個公仔嚟。佢話嗰個公仔突然之間咧就好似有自主能力咁樣咧，就開始咧就由佢個床尾個板度爬咗出嚟之後咧，就沿住佢隻腳咧就慢慢爬上去個身度。咁佢當時喐唔到，咁都唔知點算咁樣。咁啊到佢咧爬到上去身前面嘅時候咧，佢就一手咧就即係2隻手啦，咁啊叉住佢條頸，咁啊喺度係咁狂捏Lou條頸。咁啊捏到佢咧即係幾乎要窒息咁滯。咁啊佢係喺窒息嗰一剎那心尾咧，就突然之間咧。佢頭先喐得翻，咁啊醒翻，咁啊當然啦即係個公仔就唔喺度啦，咁啊但係佢摸下自己條頸咧，就覺得咧都仲係痛，即係個感覺好真實噶。咁啊於是乎咧，佢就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佢覺得真係好唔妥啦。咁啊佢第二日咧，佢啊走去揾 Donna，咁啊點知咧去到 Donna 屋企嘅時候咧，Donna 就唔喺企，咁啊得佢室友喺度，咁啊都冇嘢啦，咁啊叫招呼佢入嚟坐先啦。之後咁啊佢就將尋晚件事講俾佢聽啦。之後咁佢個室友都話。喂，譬如呢啲嘢你發夢啫係嘛？有冇咁勁啊？咁啊都唔係好信嘅。咁啊就好似咁樣傾偈期間咧，佢哋就聽到Donna間房咧就有啲怪聲，即係有啲可能啲物件喐嘅聲啊，嗰啲咁嘅嘢。咁Donna唔喺企噶嘛，咁啊奇怪啦。之後咁啊，即係佢哋仲嗰頭講緊啲咁嘅靈異嘢喎，咁兩個都有啲驚，咁佢一齊望下間房。咁啊之後跟住就對望啦，就即係唔知點算咁樣啦。之後碌咧嗰陣時咧又唔知點解有咁大勇氣喎，即係可能當時喐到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話唔使驚，我入去睇下。咁啊，於是乎咧，佢就打開咗Donna間房，咁啊入去睇。咁佢又見到咧，嗰個公仔安娜貝爾咧，就咁喺度，即係跌咗喺地下度嚟嘅啫。咁啊，冇喐到，冇乜都冇剩嘅。咁啊，佢又奇怪啦，咁啊望住佢，咁啊走埋去，即係慢慢咁行近去，諗住睇清楚佢究竟咩料啊嘛。咁啊，就喺呢個期間，當佢哋兩個好近嘅時候咧，咁忽然之間我就覺得啦，佢背後有一股好大嘅壓力，即係好似俾人咧注視住咧，企咗後邊咁，直情都係好似感覺到有體溫嗰種感覺，即係個壓迫感好強。咁佢啊，即係下意識咁啊，擰轉望一望啦。咁佢即係最初佢可能以為係Donna 嗰個室友啊嘛，到而家都唔知佢叫咩名，因為資料都冇。咁啊，但係點知擰過去係冇啦。咁啊，當佢再擰翻過嚟嘅時候咧，佢忽然之間咧就發覺自己嘅心口咧就好痛，之後咧就即刻咧就哇，之後佢就掹開自己件恤衫睇啦。咁佢就話見到自己個胸口嗰度咧就有橫4條、直3條嘅爪痕啊，飆晒血咁樣出咗嚟，咁啊好痛。咁啊佢見到咁樣，哇！即刻就嗱嗱聲出翻去，即係就揾Donna 個室友啦。咁佢個室友一見到佢咁樣爆晒血，即係咁啊，梗係好驚啦！端端就俾佢即係直情襲擊人喎，而家Annabella。咁之後收尾咧兩個咧就即係離開咗間屋啦。咁啊就咁啊喺佢情況之下咧，Donna 都覺得唔係好妥，因為其實個公仔佢都唔係咁中意嘅啫，不過佢阿媽送佢咁解嘅啫。即係而家你搞到初就諗住可憐佢啦，咁而家你話哇個靈體而家襲擊人喎，咁啊唔係少嘢喎。
咁啊，於是乎佢哋都唔再揾嗰啲咁啊靈媒啦，因為佢都覺得佢可能都係有啲棍棍地嘅。咁啊，結果就去真係揾過嗰啲神父就去幫忙。咁我神父咧咁啊即係打電話啦傾啦，一聽到佢哋咁嘅講咁嘅形容嘅情況咧，佢就話咧，佢話哇咁樣唔掂喎，好大劑喎。即係我會幫你，但我另外仲要揾人幫手。咁啊，咁佢揾咗咩人幫手咧？咁就係先前講嘅華倫夫婦啦。咁啊，結果咁收尾就第二日咧，神父啦加埋華倫夫婦就一齊咧就去咗啊當拿屋企啊睇下嗰個即係阿安娜貝爾究竟係即係咩情況咁樣啦。咁啊點知咧阿羅威一去到啊間屋啊已經咧，佢就話已經感應到見到咧，就話阿 Annabella 咧，佢話佢絕對唔係一個7歲小朋友嘅靈體附咗個公仔度。佢話咧，其實咧有個惡魔啊喺佢身邊，即係冇附到落去嘅。佢一直嗱呢度好奇怪啊，因為陣間同正間嘅劇情咧有啲矛盾嘅。我收尾揾資料，收尾咧都即係校正唔翻呢件事啊。咁啊，我只可以照如實咁樣講出嚟嘅啫。嗱，咁佢咧就聲稱，佢話咧嗰個係惡魔嚟嘅。咁個惡魔咧佢就唔會附喺個公仔度嘅。咁佢只不過咧，個公仔點解有啲咁嘅古怪嘢咧？佢係個惡魔咧喺度喐個公仔咁啊整佢嘅啫。咁啊，佢主要咧其實就想揾人上身。咁啊，即係佢目的係咁嘅啫。咁啊，當拿佢哋咁啊，佢好驚咯。咁最後收尾阿華倫夫婦咁佢哋提議佢話得唔使驚。你哋依家即係而家發展到咁樣咧，再落去咧就有危險噶啦。咁啊，我幫你收走咗個公仔佢啦。咁啊，當拿見佢肯咁樣即係接收咗佢，梗係制啦。其實新個神父好似冇做過嘢喎，依單嘢裏邊，咁啊唔理啦，咁佢哋走嗰陣時咧，咁啊華倫夫婦啊將個公仔就擺咗佢嘅車嘅後座啦，咁佢哋自己就揸車啦，因為佢哋都知道公仔斜斜地噶啦，佢哋已經避開咗高速公路唔行，咁啊行啲小路，諗住用即係唔好開到車速太快，安全啲啦。咁啊點知咧？佢哋講翻啊，即係回憶翻就話咧，佢開車期間有試過好多次嘅車咧。剎車掣又失靈，方向盤又唔受控制，總之咧就即係有幾次咧幾乎炒車，咁啊結果收尾係要搞到咧就阿 Edward 咧就停低咗個車，之後咧就開咗後邊即係個車門啊，咁啊對住嗰個公仔咧又灑聖水啊，又畫十字啊咁樣。嗱咁但係咧奇怪嘅地方就喺度，喂頭先羅威話即係個公仔裏邊冇附嘢嘅，係個惡魔喺度即係喺側邊控制佢啫。咁而家你無端端又審聖出嚟個公仔度，咁即係點先？咁究竟個公仔有嘢定冇嘢先？咁啊算啦。咁啊劇情總之以後落去咧，即係你當阿羅英之前講過就唔係啦。總之而家個公仔裏邊咧就假設佢裏邊咧就一定有靈體。咁啊即係大家容易啲諗啦。結果咧，收尾佢做完呢啲咁嘅灑聖水啊、畫十字之後咧，就佢哋就話勉強咧就可以將個車咧就揸翻屋企。咁啊，從此咧就即係將安娜貝爾咧就納入埋落佢哋嘅收藏裏邊。咁啊期間咧，咁佢話其實安娜貝爾去到佢間屋都係古靈精怪噶。咁即係擺完嗰個位，淨係轉頭又去咗第二度咁樣啦。佢話最勁嘅一次咧，直情見佢漂浮咗喺半空中添。咁啊試過有一次，咁啊有個神父，咁就好似係話係即係有驅魔嗰啲叫咩啊？驅魔資格嘅。咁啊嚟到佢屋企，咁啊見到啊 Annabella，咁啊兩個啊對望咗一陣啦，即係你眼望我眼。咁啊收尾佢啊個神父講咗句啦，佢話冇嘅，任何個魔鬼喺上帝嘅面前都即係一定要臣服嘅，就算你幾犀利嘅魔鬼都冇用。之後話 Edward 就附和佢咯，話係，佢話就算有1000個呢啲咁嘅魔鬼都唔夠上帝嚟嘅咁樣。咁啊算啦，咁收尾佢哋講完咗呢個對話。咁但係嗰個神父又冇對個公仔做啲咩嘅，即係又冇諗住幫佢驅邪驅魔之類，咁啊走咗啫。咁啊點知咁啊收尾啊，即係個神父走咗之後咧，就隔冇耐啊，華倫夫婦啊收到消息，話嗰個神父咧就翻屋企途中架車咧就發生咗嚴重嘅交通意外啊，成架車咧就撞到咧不似人形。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喎，啲資料裏邊咧就冇講到嗰個神父究竟有冇死到。即係從來冇人提過嘅，咁都假設佢有事啦。咁啊，收尾就都算啦。咁啊，神父係咁啦。咁啊，收尾都算大單啦，搞出人命。但係啲怪事又唔止一單，因為咧嗱，咁啊華倫夫婦出咗名啊嘛。咁啊變咗好多時咧，都會有啲人咧就會參觀佢間屋咧，即係嗰個靈異博物館啦。咁啊試過有一次有班大學生咁啊約咗佢哋咁啊去睇。
咁啊，其實咧當時佢哋華倫夫婦咧，佢哋就已經咧，佢就話封印咗安娜貝爾噶啦。咁啊點封印咧？就揾咗個好似圖片嗰個咁樣啦，就揾個好似屋咁嘅木屋仔咁嘅箱咧，即係公仔箱咁樣咧，就放咗佢入去。咁前邊就寫住，即係英文嗰度寫住就話，即係無論如何都唔好打開呢道門咁樣啦。但係佢話佢個封印有咩特別咧？佢即係講到好勁咁樣啦。咁就話咧，個箱咧左邊右邊都有一個十字架，咁啊上邊都有個十字架。咁如果公仔坐喺度，即係個背後邊咧就有個主禱文喺度嘅。但係咁就一個陣，好似又唔係好勁嘅。咁啊，但係有樣嘢好吊詭啊！我就好多人都冇講呢樣嘢，但係我睇嘅發現到佢哋個公仔前邊咧，其實就釘咗張相喺度嘅。咁啊，最初有人話咧，佢哋係話釘咗個大天使米高嗰張相嚟。但係咧，我放大啲嚟睇張相咧，好似唔係喎。張相咧好似係路西法，即係魔鬼嗰張相嚟嘅喎。即係唔知點解佢會釘咗咁嘅相喺度。即係如果你哋自己睇，你哋放大啲睇翻睇下，即係邊樣嚟？即係究竟係邊？你哋覺得係邊個啦？咁啊，唔知係咪即係諗住以魔制魔咁樣？咁啊，但係其實點睇個陳設都係好簡陋啊！咁冇理由揾得住佢啊！咁但係佢真係揾住咗，咁啊算啦，咁啊叫做即係封印咗佢啦。咁啊，收尾啲大學生咧就即係四圍睇啦，因為佢好多展品噶嘛。咁啊，當中梗係安娜貝爾最出名啦。咁啊，其中有一個咧男仔咧唔知死啊！即係實有啲咁嘅人噶，通常一班人裏邊，咁啊就喺度咧就即係唔信邪啦，咁啊喺度即係挑釁安娜貝爾。咁佢點挑釁咧？咁啊佢揾下手咧就喺度 call 佢間木屋啦。話喂，點啊？又話你好勁嘅，喂而家你呢度嗱又可以畫雙即係畫雙人啊嘛，喂畫幾條痕嚟睇下咁樣。咁啊當然當時即係現場梗係冇畫到啦。咁啊收尾見冇畫到之後咧，咁佢就即係啲人就起哄，即係話可以即係好似冇料到喎，咁樣喺度即係個個喺度講，有啲人就話唔可以唔好搞啲咁嘅嘢咁樣啦，咁啊好嘈啦，咁啊驚動咗華倫夫婦，咁佢一見到佢哋做埋啲咁嘅嘢咧，就鬧鬼佢哋啦，即係話我睇下睇啦，講明你哋唔可以搞佢噶嘛，咁你做埋啲咁嘅嘢，即係趕走，咁結果佢收尾發嬲，咁啊趕走晒班大學生，咁就收尾就唔知點解佢哋就收尾收幾個鐘之後3個鐘據聞。佢係收到嗰個大學生個女朋友嘅電話打俾華倫夫婦，佢話咧嗰個頭先即係挑釁安娜貝爾嗰個大學生咧死咗，咁佢係點死嘅咧？佢就話咧，佢咧當時咧就同即係嗰個大學生就揸電單車啦，咁佢女朋友坐後座咁樣啦，咁啊兩個一齊揸電單車走，咁啊就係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咧就架車失控，咁啊個電單車咧即係撞樹啊，咁啊佢男朋友死咗，咁但係佢女朋友唔知點解冇事。咁仲打電話俾華倫夫婦，咁啊打咗，咁啊唔理佢啦，咁啊打咗俾佢啦，咁啊結果即係又一單人命啦，咁啊收尾就都唔知咁噶啦，收尾即係呢兩件啊叫較為矚目啲，咁啊其餘嘅就係有啲係偵探啦，即係警察啊，直情係，因為有時咧啲警察查唔到啲靈異案件咧，都會揾即係華倫夫婦幫手咁樣，咁啊試過佢屋企探佢，即係拜訪下佢咁樣啦。咁啊，就佢當時就單獨留喺個博物館嗰度啫。咁啊，華倫夫婦行開咗，唔知揾資料定做乜嘅。咁個偵探咧就話咧，就俾個公仔嚇親啊，嚇到咧走去即係揾華倫夫婦。喂唔得，好恐怖喎！你個公仔好似真係好勁喎咁樣。咁佢又冇事嘅，咁啊佢驚到走咗嘅啫。咁身邊亦都好多時話啲，就算係即係嚟睇探，即係嚟睇嘢嗰啲人會話覺得又唔妥啦。甚至乎嚟即係佢間屋度修理啊，即係裝修嗰啲整嘢嗰啲人咧，都話有唔妥。咁啊，結果就安娜貝爾咧呢個名咧就傳到咧街知巷聞。不過咧，你又唔好真係話華倫夫婦間木屋仔咧，好似好簡陋。咁啊，自從安娜貝爾入咗去間木屋仔之後咧，除非你真係有人刻意挑釁佢，如果唔係咧，佢又真係咧就冇做啲咩奇怪嘢，亦都冇話再搞出啲咩，即係冇搞出人命之類啦。咁就收尾咧，就時間就慢慢過咗去。咁啊，華倫夫婦亦都咧繼續做好多調查嘅，咁個名越嚟越響啦。咁但係咧就收尾到佢哋都老咗啊，咁要睇下資料先。咁啊，結果收尾華倫夫婦嘅丈夫啦 Edward 啦，咁啊喺2006年咧就走咗啦。咁而收尾羅威亦都喺2019年咧亦都走埋。
咁啊，結果間屋咧就變咗就俾咗佢哋唯一一個女咁啊 Judy， 俾咗阿 Judy 之後咧 ，Judy 就有個丈夫咁啊叫 Tony， 咁啊即係結果間屋就歸咗佢兩個所有啦。咁啊 Tony 佢哋可能唔係咁信呢啲嘢啦，咁啊覺得喂即係佢哋嗰個靈異博物館咁出名，都可以攞嚟做下生意喎咁樣。咁啊佢都時不時咧都有時咧會。即係會都幾奇怪喎，即係佢會搞即係幾有生意頭腦，佢同啲餐廳合作啊，咁可能拎安娜貝爾個即係成個箱咁樣拎去間餐廳度咁啊，即係俾人收錢、俾人參觀啊、影相啊咁樣啦。但係佢哋就講過嘅，佢話你哋就即係睇還睇，影還影，好似影相都唔俾嘅。咁但係咧佢哋就話，但係都唔緊要嘅，但係最緊要就係唔好即係挑釁佢，即係你話咧不但止言語上邊唔得，心裏邊諗咧都唔得嘅。如果唔係你必定瀨嘢，咁啊試過好似話有個女仔咧就同佢影咗張相啫，都係冇話對佢有啲咩不敬。佢話收尾都結果又病又醒咧，都搞咗成年。咁啊，但係都算啦。咁呢啲都好難話一咬口定關唔關嘅事啊。咁啊，收尾就去到2025年，咁就咧佢哋咧又搞單大嘢啦。咁呢單嘢咧就唔係阿 Judy 嘅老公 Tony 搞嘅，不過應該佢都默許噶啦。如果唔係就搞唔成嘅。因為咩事咧？就係佢哋當時啊。就有個叫阿丁嘅男人，咁又係啲軍人出身，收尾就去咗佢哋即係華倫夫婦嗰個神秘調查協會咧，係佢話佢即係佢做咗好耐啊，幫佢哋，咁佢係首席調查員嚟嘅，咁佢又搞咗一次咧就大嘅 event， 呢單嘢咧就係直情咧佢係搞咩咧？佢又諗，俾佢諗到，佢就攞住阿華倫夫婦咧佢應該就唔係即係咁多件展品攞晒嘅，咁啊攞當中較為出名啲嘅，可能幾十件嗰啲咁樣啦，咁啊居然即係包埋安娜貝爾啦，就走去咧美國咧巡迴展覽啊！哇，咁呢樣嘢係夠出頭啦！喂，咁啊2025年啊，即係已經係即係嗰啲華倫夫婦即係鬼谷驚空實錄嗰啲戲上晒噶啦，咁啊更加多人識佢啦，咁啊當然好多人去睇啦，咁啊去咗好多地方噶啦，咁當時。咁但係咧，咁啊，收尾佢哋就去到賓夕凡尼亞州嗰陣時，咁啊期間咧就有好啲居民咧就唔係咁中意啦，即係驚會有帶嚟不幸啦。咁就話佢哋曾經巡迴個地方都發生咗一啲怪事嘅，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幾拉更嘅。不過佢哋都入埋佢數，咁啊試過有人間屋火燭，咁亦都試過有監獄咧就啲逃犯咧大逃獄都入埋佢數，唔知點解。咁啊應該就唔關佢事嘅，咁應該。咁啊，收尾就但係都算數啦。咁啊，收尾佢哋去到某個鎮之後咧，就開始又搞佢嗰啲演出啦。咁佢哋仲夠噱頭喎，佢仲要喺當地一間咧著名鬧鬼咗，即係冇人住屋裏邊咧嚟搞呢個展覽。哇！咁呢壇嘢夠晒吸引力啊！即係你堅力實夠啊！鬼屋裏邊展覽安娜貝爾，仲有其他展品。咁而且佢哋都唔係話好靜態咁樣叫佢哋即係你哋大家行下睇咁樣啦。即係收咗錢之後咧，佢哋直情好似係做 show 咁樣啊，會演講，即係阿丁會即係介紹每件物品啊點樣啊，即係會講佢嘅來龍去脈啊，咁樣俾佢哋睇之後，再等佢哋自己再參觀咁樣。咁啊都大受歡迎啊。其實佢呢個行動啊，都當時即係次次都滿晒座咁樣噶。咁啊，但係咧唔好嘅事咧，就收尾就再次發生啦。咁啊有一日，咁啊又要開工啦，即係仲喺嗰間鬼屋度整緊嘢嘅時候，咁啊佢哋啲人就即係揾阿丁，咁啊成日喂點解見阿丁應該要嚟出現嘅咯？點解仲未嚟即係彩排啊幫手乜都未嚟嘅？咁啊奇怪，咁我哋打電話咧揾阿丁咧就冇人聽，咁啊試下佢哋打電話去酒店啦，即係酒店又話即係冇人聽，即係拍門冇人應咁樣。咁佢話咁佢啲工作人員心急啦，喂大佬，咁你係呢個主持嚟嘅喎，冇咗你唔得嘅喎。咁啊，收尾佢哋嗱嗱聲就去到酒店嗰度啦，咁啊揾咗嗰啲服務員，咁啊於是乎佢哋拍晒門都係真係冇人應，打晒電話都係唔聽。咁佢哋於是乎就揾咗啲服務員用嗰啲後備匙開咗道房門。咁啊一開道房門之後咧，佢哋就見到阿丁咧，就個人咧就捲埋咗少少咁樣，但係就唔係太恐怖，即係唔係話午夜凶鈴咁樣揦住個心嗰啲咁樣，即係話佢打側瞓咁樣瞓咗張床度啫。但係咧就已經咧死咗。咁啊佢哋當時即刻就報警啦，就揾即係救護車啊嗰啲即刻嚟啦。咁但係其實啲救護員嚟到咧，已經話佢咧已經係即係已經死咗噶啦。咁收尾就送咗去醫院，警察亦都有嚟查嘅。咁就發覺佢間酒店房咧就唔
唔似俾人打劫啦，因為完全冇打鬥或者搜掠嘅痕跡啦。咁而收尾佢哋都驗過四周圍，亦都冇一啲有毒嘅物品啊之類嘅嘢。咁啊，到收尾法醫再驗過佢個阿丁嗰個遺體之後咧，就話佢咧就係死於呢個自然啊，話佢心臟病發死嘅。咁話佢其實應該佢係有啲心臟病史嘅咁樣。咁收尾啲人就話啦，就話阿丁，喂，你梗係死啦！你成日即係佢個華倫夫婦當年都講明你即係咁傷咧，叫你唔好打開佢噶嘛，即係你唔好搞下安娜貝爾噶嘛，即係當咁。但係你又唔係喎，你又走去咧就將佢換咗個第二個箱度咧，咁啊仲走去巡迴演出，咁啊梗係唔妥你啦。咁啊所以結果我話佢咧就做阿丁。咁啊但係咧雖然阿丁就死咗，但係咧生意係要繼續。咁啊嗰個巡迴嗰個展咧啊冇停到嘅。咁啊佢官方嘅網站咧就話咧，佢話因為呢個咧就係阿丁嘅遺願，我哋一定要幫佢完成佢，所以我哋要繼續我哋嘅巡迴演出。咁結果咧，收尾佢哋就應該都成個美國都巡迴晒噶啦，咁應該都賺到唔少錢噶啦。咁啊可惜阿丁就即係冇命使啦。咁啊呢件事咧，收尾就去到呢度咧，都即係巡迴展完咗之後咧，就開始就歸於平靜。咁但係咧點知咧就喺近年啊，咁啊有兩個後生仔咧都有啲錢嘅，一個就係專做啲 talk show 嘅，一個係啲網紅嚟嘅。咁啊 talk show 嗰個叫阿 Matt 啦，咁另外個網紅叫 Eden。咁佢哋咧就買咗咧，即係夾錢啊買咗阿華倫夫婦佢哋間屋啊。咁啊當然連埋佢嗰個博物館啦，加埋嗰750件嗰啲咁嘅靈異藏品，連埋 Annabella 嘅。因為曾經有傳佢咧話喺巡迴演出嗰陣時咧曾經失蹤咗冇咗嘅，但係其實唔係，仲喺度嘅。咁即係仲喺間博物館裏邊嘅。咁啊結果嗰兩個人買咗佢，咁梗當然唔會係自己私人珍藏啦。咁佢哋當然亦都係搞生意，咁就佢哋咧仲即係有生意頭腦啲喎。咁佢哋會改建間屋，咁啊做到好似民宿咁樣。佢哋咧就會舉辦一啲咧體驗活動啊，即係每逢週末咧，咁你就可以報名，咁就去佢間屋度咧就住一晚。即係禮拜六去，咁啊夜晚瞓一晚，第二日再走咁樣啦。咁期間咧，你就可以間屋度咧四圍探索下嗰啲咁嘅神秘物品啊，同埋感受一下咧嗰啲有冇啲靈異嘅出現咁樣。但係佢呢個行動咧，我見過佢網上面賣廣告，咁你話有冇人真係試咧？咁就真係唔知啦。咁我諗應該都實會有人試嘅。咁但係講真，如果你俾我的話咧，就你俾翻錢我咧，我都唔夠膽去試啦。咁啊，而安娜貝爾即係去到最新。即係個消息咧，亦都咧去到呢個地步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叫做一個講下啲新鮮嘢啦，唔好次次都係講嗰啲啦。咁就又係嗰樣啊，即係又要提大家。咁如果大家本身有啲咩即係靈異嘅親身經歷啦，或者係啲親戚朋友度聽翻嚟靈異故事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當幫下我啦。咁啊，而投稿俾我嘅方法咧非常之簡單，你可以用文字啦，或者你用個手機錄音俾我咧都可以噶。咁你只要跟住將個 file 咧 email 我呢個 email 地址咧就 OK 噶啦。咁好啦，今次都講咗太耐啦。今次嘅節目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